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呢一個口罩扣嘅勾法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嗰個組件咧就係由一個兩行短針嘅闊帶，然之後咧就加呢一個泡泡嘅花啦，好似 bubble 咁樣啦。咁佢嗰個勾法咧就唔複雜嘅，主要咧就係由一個環圈12針嘅環圈起咗針出嚟先啦，然後咧就再喺兩針上邊織一個7個長針嘅 bubble 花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嗰個圖解咧，稍後咧我可以畫翻出嚟，然之後有需要咧就可以留言俾我，咁我就可以 send 俾大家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會起一個環圈啦，圈環咁樣啦，然後咧就係勾12針喺呢個環上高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勾咗12針之後咧，就將前面條線咧索緊佢，之後咧就再喺第一針嘅人字嗰度咧做個引針，然之後咧就出咗一個12針嘅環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始織第一個花瓣啦喎。咁第一個花瓣咧係點樣勾出嚟嘅咧？首先就係3針鎖針，然後咧喺第2針個人嗰度做一個長針，第一針長針咧拉長啲，咁咧佢嗰個花瓣個形咧就會靚啲啦。跟住同一個圈，第2針長針，咁咧你喺呢一個勾針上高咧就會有3個圈。咁我哋一直做長針，就總共咧要 total 係有8個圈圈喺呢一個勾針上高嘅。咁換言之咧，就即係做7針啦。
好，做完7針，數一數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將一個針拉晒過去，咁盡量呢將啲針拉緊啲，佢呢就可以做到一個凹出嚟嘅花瓣咁樣形狀啦。然之後再一個鎖針，之後就3針鎖針，篤返落去，就篤落去第3針啦。如是者呢，我哋就會做5個花瓣，1、2、3鎖針，然之後就7長針喺隔離呢一針呢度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針之後呢，又係一個拉晒過去，拉緊啲，盡量呢將佢做到一個卜嘅花，再一個鎖針，然後呢就3邊子，跟住呢就篤落下一個針嗰度，然之後呢就又嚟第3個花瓣咯喎，1、2、3，咁我快啲啦，今次。其實呢，織呢一個花呢，我會建議呢用阿富汗針啊。其實我都有嘅，不過呢就要揾咯。咁我就貪方便。阿富汗針呢，佢都係歐針嚟嘅，但係呢，佢呢係成支歐針都係呢一個通咁樣咯。然後就用個尾揸住，或者成支都係一支過，係同一個粗油嘅。咁佢個好處呢，就係可以將多啲針嘅圈呢穿上去嗰支針嗰度。咁等你操作起嚟嘅時候呢，就會容易好多。咁但係因為我未揾翻個套針出嚟，所以我就用咗呢一個針先咯。3、4，好，跟住最後一個花瓣，側邊睇，然後呢7長針，縮緊啲，最後呢就係3邊子，然後呢就篤翻落去，最後今次呢就用鎖針啦，拉緊咗之後呢，我哋呢
就剪咗佢啦，然之後就拉實佢，跟住咧就再將嗰啲花瓣咧反翻向上，咁佢就會好似一個棗花波棗咁樣咧突翻出嚟噶啦。咁呢啲因為我嗰嚿冷係上次織冷冇用整嗰個冷嚟，咁可能有啲線頭突咗出嚟，唔係咁靚，咁我可以剪咗佢啦。咁然後咧就可以咧將你喜愛嘅豬啦、柳啦啊，放落去呢個窿入邊啦。咁其實咧可以有好多配搭嘅，咁例如可以配一啲豬啦，咁你自己襯咯。咁我都有唔同類型顏色嘅豬，咁有藍色啊、紫色啊，又或者用一啲珍珠啦。不過我呢度得細粒嘅，其實我都有大粒嘅，咁都好靚嘅。咁就再將呢啲尾咧收翻埋佢。其實咧，我會留翻呢兩條尾咧，到時我嚟縫呢一條帶嘅。咁呢一個帶嘅做法咧，我就會喺下一條片再同大家分享。就然之後咧，將佢咧砌埋一齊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今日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希望你哋中意啦，拜拜，拜拜。